好啦，我哋又翻嚟啦。隔咗幾日，今日咧係馬年嘅大年初三，大家都可能會出咗街啦，開始都。咁我都當然出咗街啦。不過而家你哋見到呢張相咧，呢個貼街招咧就唔係今日影嘅，係前咗排影嘅。我覺得呢個街招幾特別，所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咁樣嘅設計。大家可能見到呢個街招睇得唔係好清楚，係咪啊？即係咁，所以咧我就揾咗 AI 幫手，就幫我咧將而家呢度大家見到應該係其實有5張嘅 poster 咧，就每一張咧叫 AI 幫我還原啊，希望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啲。亦都同大家分享下嗰個 prompt 係點樣寫啦。咁我用嘅咧今次係用呢個 Google 裏邊嘅Nano Banana。咁我個 prompt 咧本身就好簡單嘅啫，就係叫佢將嗰個 poster 咧唔該變成一個數碼版啦，係嘛？要同嗰張 poster 一樣嘅盡量保留翻啲字啦，同埋嗰個設計嗰個 layout 嘅。當然好簡單啦，係嘛？我諗一般人都係咁寫，但係你估如果叫 AI 幫我將呢樣嘢去寫得靚啲，佢會變成點咧？AI 咧就會變成咁啦。嗱，咁你會問啦，咁呢個係由邊一個寫㗎？呢個咁詳盡嘅 prompt 啊，咁我又叫咗 GPT 幫我去改我呢個 prompt 嘅，係咪好複雜啊？各位覺得？大家可以睇下啦嚇，佢就寫得真係好具體啊嚇。佢其實第一段咧嗰3句咧就即係都係基本嘢嚟嘅。最值得欣賞嘅咧就係頭跟住嗰3段。譬如嗰個設計嘅模式啦 ，design style 啦，唔好有啲咩嘢啦，因為佢可能見到嗰張 poster 有好多嗰啲皺紙啊，所以要拎走佢啦。然後 output 係要點樣啊？咁呢個就係人同埋 AI 寫 prompt 嘅分別啦。不過都即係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嚇。但係重點嘅係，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個我喺街見到嘅海報。首先大家唔好去太過介意咧。佢嗰啲中文字話晒都係一啲即係外國嘅 AI 啦，咁佢哋睇中文字梗係冇咁好啦，係嘛？咁但係咧，我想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海報。我唔知咧，即係有幾多朋友識得呢個牌子啊，叫 Ordinary。咁係一個我相信係一啲化妝品牌嚟嘅。之前我喺銅鑼灣有一啲商場裏邊咧，都見到佢哋啲即係 counter 嗰啲位置。咁我覺得都幾。當時我已經俾佢哋吸引咗，今次再喺街咧見到佢哋啲咁樣嘅 poster 咧，我覺得喂，好嘢喎嚇！咁點解好嘢啊？第一樣嘢當然就係白底黑字啦，係嘛？即係呢個係好吸引人嘅，喺條街度啫喎，貼街招啫喎，係咪？咁然後第二樣嘅吸引到嘅咧就係，佢將佢自己個品牌名玩咗下喎，就係解釋俾人聽。乜嘢叫做 ordinary 喎？咁呢個係更加想睇下啦。然後第2章好嘢，佢話同屋企人講我愛你，應該係好 ordinary 啦。見到佢嘛，佢無論中停英咧，中文嗰啲字係完全變晒怪獸嚇，不過唔好理佢。咁但係咧，有啲好嘢喎，係嘛？即係佢就算中文都寫翻自己個 brand name 喎。咁但係呢樣嘢當然都係好 ordinary 啦，應該喺香港就可能係比較困難嘅。不過唔緊要嚇，我哋睇下一張。甜品唔應該太甜，都應該係 ordinary 啦啩。咁呢個又係見仁見智啦嚇，但係佢又係我覺得好有趣嚇。然後下一張咧就係，佢有一啲俾大家可以接觸到一啲好嘅 skincare 嘅產品。都應該係 ordinary 啦，咁樣好嘢喎嚇。咁當然後邊嗰張咧我就唔再 show 啦，因為都係真係介紹佢啲產品啦，唔知幾多10蚊就買到啲嘢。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其實呢啲設計係真係幾令人哋會覺得幾特別嘅，係嘛？佢首先即係同人哋 define 咗佢個 brand 係乜嘢嚇。第二樣嘢，然後用咗啲好得意嘅 copy 咧。呢啲 caption 咧，啲即係所謂嘅廣告語咧，去讓人哋明白究竟乜嘢叫做 ordinary 啊，普通啊，簡單啊。然後到最後咧，都係去翻一個咁樣嘅廣告，即係話俾人聽，其實我哋咧，你想買一啲嘢咧，
係好普通嘅咋，應該好普通係嘛？跟住到最後嗰張就係一個產品。其實今時今日仲有幾多人會用啲咁簡單嘅嘢咧？Ordinary 咧，我睇翻咧上網再去做 research 咧，發覺佢哋都有做下啲 social media 嘅但係去到呢啲級數嘅品牌咧，都會用貼街招咧，就真係仲要係化妝品牌咧，其實都真係幾特別。咁喺呢一度有啲咩學習點咧？學習點就係透過 Ordinary 呢一個廣告咧，我哋可能可以諗下，其實有陣時首先落廣告喺邊一個 channel 落咧，係嘛？第二，其實最重要就係當你決定咗喺邊一個 channel 落之後，其實到最後喺我哋做 marketing 嘅世界，成日都有句説話就係 content is king， 係嘛？內容內地嘅説法好似叫做內容為王啦，定係唔知點樣嘅大概咁講啦。其實到最後你個內容都係要好令人哋有諗法咁先會有個回憶啊嘛，係嘛？即係我哋有陣時 marketing 講嘅 top of mind 啊嘛。咁所以咧，我覺得我睇見呢一個廣告，我真係好想同大家分享，佢令到我咧係真係覺得難得見到啲咁樣嘅廣告咁如果各位朋友有陣時見到啲其他得意嘢，都可以即係分享下啦，同我哋多多分享啦，好冇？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大家。